大家好，我係 Mr. Manso，今日會為大家講呢就係 Mathematics in Action Exercise 8C 嘅 Question 26 in the figure A and B are two points on the rectangular coordinate plane. If points P and Q lies on line segment OA and OB respectively such that PQ parallels to AB, suggest two possible sets of coordinates of P and Q。根據題目所講啦 ，P 呢一點咧就係喺呢個 segment OA 上高啦，而 Q 呢一點咧就喺個 segment OB 上高嘅。問題咧搞唔搞掂嗰啲嘅 coordinate 先？我諗喺 Y 軸嗰個容易啲嘅，因為本身你08啊嘛，咁佢咧就係0P 咯，喺 P 樓咯。隔離呢個同樣地啦，佢喺 X axis 嗰度嘅，即係話喺0樓，所以個坐標咧就應該係 Q0啦。OK， 既然佢兩線係平行嘅。斜率一定會相等㗎，咁 Mr. So 咧驚嗰啲嘅代數咧影響咗你啊，咁所以我咧就將啲顏色就分翻開啦，咁啊前點後點你自己睇翻啦，甚至乎我將08個點都轉翻做黑色㗎啦 ，OK。至於灰色嗰個你唔寫我都覺得 OK 嘅。再下一步當然係簡化晒佢啦，咁如果你都睇到啦，8/-10呢個數字一定係負㗎啦，因為呢個係單囂嚟嘅 ，OK， 咁單囂當然係負啦。隔離 PQ 都會係正數嚟嘅，因為喺正 Y 軸同埋呢個正 X 軸嘅。個負 Q 乘埋個對面嘅話呢，咁我哋臨尾呢就可以寫出一個數學關係啦。P 同 Q 呢就會係 P 等於0.8隻 Q 嘅。由於我哋都寫到嗰個 P 係主項啦 ，P 呢就會等於0.8 Q， 咁我咪淨係喐隻 Q 咯。當 Q 係5嘅時候呢，我計到 P 係4，但係大家留意啊，係 P 嗰點呢就會係0.4，而 Q 嗰點呢就係0嚇 ，OK。當 Q 咧就等於2嘅時候咧，我哋計到咧 P 咧就係1.6，咁大家亦都留意啦，係 P 嗰點咧就係1.6啊，而 Q 嗰點咧當然就會係20啦。OK， 咁我哋咧就係 suggest 咗 two possible set of coordinates of P and Q， 咁講到呢度咧亦都完啦，多謝大家，拜拜。